上一集咧就俾大家睇咗我喺小琉球玩嘅日記啦，咁今集咧主要就係介紹翻呢幾日我住過嘅民宿啦，同埋小琉球嘅好嘢食。咁事不宜遲，先嚟從第一晚喺屏東住嘅酒店開始介紹啦。因為第二日一早就會去小琉球啦，所以呢一日我哋會選擇性價比高而且舒適方便嘅地方。咁呢一間民宿咧就叫做遇見秘境，距離碼頭只係大概5分鐘嘅車程。一入嚟就可以見到咧，佢大堂嘅裝修係令人感覺溫馨優雅嘅。兩邊有好大嘅木架，上面擺咗好多嘅小裝飾。大廳有梳化、台凳，好適合坐喺呢度傾偈、休息，甚至可以同遇見嘅其他旅客傾下偈添。咁入到房間呢，其實就冇乜特別值得介紹噶啦，簡簡單單咁樣一張書台同埋床，勝在乾淨企理。窗簾外面呢，其實係有一個露台嘅，不過就只係同對面樓望樓，我就冇特登影低啦。哦，係啦，呢度係要自備牙膏牙刷噶，記得唔好帶漏啦。夜晚呢，我哋就選擇咗喺附近嘅夜市買外賣，大概喺民宿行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。咁因為係平日啦，所以夜市嘅攤檔係比較少嘅。不過呢度附近呢，都有唔少開到深夜嘅餐廳可以選擇。雖然較為遠離市區啦，但係住喺呢度呢，係完全唔使驚冇嘢食㗎。味道嚟講呢，雖然就唔係話特別出色啦，但係就非常之地道啊。而家呢度住宿點啊？幾舒服。你個評論可唔可以長啲？你可唔可以俾多啲 information？ 我覺得呢一度咧，以台灣嘅民宿嚟講咧係高質嘅，因為咧首先佢呢個大堂咧係超級靚啦，大家可以見到，佢係好有氛圍，特別你夜晚嚟嘅時候覺得好 warm 好舒服，跟住同埋咧佢係有 lift 嘅，跟住上到去之後咧，你都係好似酒店咁係拍卡入房咧，到間房之後咧都幾大同埋幾乾淨嘅，感覺都幾企理，你唔會覺得佢係好民宿咯。我想象中嘅民宿係嗰啲咧好，我以前去墾丁嗰啲就係一棟別墅，跟住冇 management 嘅，跟住呢一棟係覺得係比較多啲似酒店，所以係幾唔錯，推介。咁民宿嘅早餐方面呢，就係固定咗每人一份三文治、生果同埋一個低甜清爽嘅黑糖布甸。可以見到咧，呢度嘅三文治用料非常之豐富啦，麵包有烘底，搽咗花生醬，有煎蛋、火腿、番茄、豆芽同埋 mayonnaise。佢係我好討厭嘅豌豆芽，但係咧因為搭配起身咧好有層次，而且嗰種青味變到冇咁突出，所以我都可以食到嘅。總括嚟講咧，都算係一份高質嘅早餐，啱啱好夠飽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小琉球啦。咁一樣，我哋先嚟睇下民宿啦。係。立馬開門，誰會來住嘅呢一間民宿呢，佢就叫做輪廓莊園。佢嘅地理位置呢都幾方便嘅，揸電單車去大部分小琉球嘅景點或者餐廳都只係幾分鐘嘅距離。呢度呢可以見到呢，佢個 lobby 係好大好闊落啦。早餐呢都係會喺呢度食嘅。而一樣好好嘅呢，就係呢度嘅冷氣好足啊，夏天一入到去真係覺得好舒服。呢一日呢，我已經曬到直接喺 lobby 嘅梳化嗰度瞓着咗啦。除此之外咧，都有啲開放式嘅戶外空間，感覺春秋天咧都好適合喺出邊坐住 hea 下嘅。至於房間嘅方面，呢度嘅民宿係村屋嘅形式，一棟樓大概有6間套房，咁我哋就住咗喺其中一棟嘅頂層啦。裝飾咧都係比較淡雅嘅，有一張好大好舒服嘅床，同埋一張雲石紋嘅化妝台。咁樣望落個浴室咧係有少少舊嘅，但係其實用落咧都會覺得幾乾淨，唔會覺得唔舒服。咁就係呢一間民宿咧，幫我哋訂晒小琉球嘅船飛啦，同埋電動自行車，令到我哋嘅行程準備輕鬆咗好多啊！咁最後就再俾大家睇下呢度嘅夜景啦。早
早餐又係點呢？呢度嘅早餐呢係屬於半自助式嘅，有一份唔算係好食嘅真豬柳肉漢堡、麥樂雞同埋薯條。而吧台方面呢就有提供唔同嘅飲品啦，包括咖啡、茶、豆漿等等。另外仲有一啲本地嘅生果、cereal 同埋布甸。咁我個人最中意嘅呢就係呢度嘅番石榴啦，外脆內軟又好清甜。跟住落嚟呢，就為大家介紹下我哋喺小琉球嘅嘢食啦。咁我哋第一間去嘅餐廳呢，就叫做小島燒啦。咁呢一間日式餐廳呢，係11點半開門嘅，但係佢11點呢就開始排隊啦，係連日本人都專程過嚟排隊食添啊！呢度呢，就影下佢門口一個好有趣嘅垃圾桶先。餐廳入邊嘅佈置好有日本氣氛，但係呢，最搞笑就係佢竟然播緊台灣偶像劇主題曲啊！我哋首先呢，就嗌咗一份小島海鮮檔啦，入邊有好多嘅魚類，仲有蝦、帶子同埋海膽。另一份呢，就係海膽四色檔，咁上面有大量嘅海膽啦、三文魚子同埋三文魚腩嘅。雖然係好食，但係食到最後都有啲悶嘅感覺啊！我就比較推介呢個小島海鮮檔啦，豐富多樣，而且都包含咗四色檔嘅所有嘢。總括嚟講呢，覺得呢度食材新鮮啦，係我當時腸胃炎冇乜食慾都食得好開心嘅一間餐廳啊！我俾5星推介。最後呢，再點咗份鮮魚味噌湯，結束咗呢一餐。食完飯等 check in 嘅時候呢，就去咗間叫做木樓民宿樓下嘅咖啡炒，入邊呢係有賣抹茶啦同埋各類嘅甜品嘅，入邊只有少量嘅座位啦，同埋一個識少少英文嘅日本人主理。我哋嗌咗一個黑蜜黃豆粉蕨餅、凍抹茶同埋熱焙茶，兩款茶呢都係做咗微甜嘅，夏天飲落覺得好清爽。蕨餅都係涼涼地，好煙韌，覺得呢個地方好適合夏天嘅午後喺度休息啊！戶外仲有一啲好得意嘅 Minions， 我諗佢哋本身應該係水桶嚟嘅啩，有冇人知呢啲桶係做咩嘅呢？喺上一段旅行影片呢，大家應該都有印象，我極力推介過呢一間沙灘酒吧嘅，因為佢個 vibe 呢真係好靚好舒服啊！推介晏晝過嚟攞定位等睇日落嘅。我哋嗌咗2杯 off menu 嘅 mocktail， 飲落分別係橙味同埋番石榴味，係一杯幾好飲嘅 sparkling drinks 嚟嘅。不過食物就麻麻地啦，嗌咗個 pizza 等咗成20分鐘，但感覺只係焗熱咗一個超市 pizza， 仲要唔夠脆添。呢一度有一隻野貓啦，佢會跳上台嚟飲你啲嘢同埋食你嘅嘢㗎，需要保護好自己嘅嘢食同埋嘢飲啦。呢一日係我哋嘅行程入邊天氣最好嘅一晚，所以我哋都見到好靚嘅日落，抵返晒啊！腸胃炎都仲未好，所以都唔係好食得落嘢。而家嚟試呢個海龜燒，係小琉球好出名嘅小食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一個叔叔打理嘅路邊攤檔，佢賣嘅呢係好傳統嘅台式雞蛋糕，不過呢，佢就係海龜造型嘅。咁我哋揀咗雙拼朱古力同埋 custard 兩隻味。哇，好脆啊 ！feel 到佢。開心啲啊！出邊係脆㗎，入邊係堅硬㗎咯。第二日潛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日星島嘅街邊小店嚟買 lunch 啦。呢間鋪頭呢係可以提前喺 Line 嗰度預訂嘅，嚟到就即刻有得食。嗌咗一份卡拉雞腿三文治，其實即係炸雞扒，不過係預先炸定再整翻熱，所以味道就普普通通，不過不失。另外仲嗌咗一個費城芝士牛肉潛艇堡，可以見到呢，佢炒牛肉嗰陣鑊氣好夠啊，跟住配住啲炒到軟腍嘅焦糖洋葱同埋熱溶嘅芝士。好好味啊！咁下一站呢，就嚟到小琉球嘅又一名物小本愛玉啦。呢一度呢，係一間將愛玉整成海龜形狀嘅冰品店，佢嘅招牌呢，就係海龜水果愛玉冰。咁入邊呢，就已經包晒所有佢哋有嘅口味啦。呢一個冰底呢，係百香果同埋檸檬嘅味道，酸酸甜甜咁樣，好好味啊！咁另外再提下大家，呢一度呢係有最低消費每人70蚊嘅，所以如果2個人嚟嘅話呢，就係嗌呢一碗係唔夠㗎。再嚟呢，
咧就係呢一間喺淋雨之後緊急入去避雨嘅咖啡店啦，佢叫做77里咖啡。我哋嗌咗一杯手沖同埋一杯特飲嘅，好似係叫做檸檬西西里咖啡。印象中咧手沖係幾唔錯嘅，而檸檬西西里咖啡咧似係 nitro 嘅口感，不過可能因為酒甜嘅關係咧都幾酸下㗎。咁呢度正嘅位咧就係你可以俯瞰小琉球嘅成個市區啦，同埋望到遠處嘅大海。我估咧呢度就係條主街啦，大家會見到咧後邊係好多人啦，同埋有好多鋪頭。陣間我行落俾大家睇下咩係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我會建議泊低架車，跟住再行會比較容易啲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因為好多車，你周圍行下停下會瘋狂俾人噗噗噗啦，所以咧就揾個位停好。跟住我哋停咗喺50欄呢個位，因為連鎖店咧佢比較唔會限死啲車位係服客人啊，咁所以大家嚟到嘅話，周圍 spot 下咧。第一站食 taco。咁呢一度咧就算係小琉球最熱鬧嘅地方啦，佢有啲似墾丁嘅嗰條大街嘅，入邊有好多嘅夜市攤檔。呢一間 taco 嘅老闆呢，就係一個潛水員嚟嘅，佢夜晚就會過嚟呢度開鋪啦。平時呢，佢仲會有一隻狗狗喺度，不過咁啱呢一日呢，狗狗就冇返工。因為牛肉韌咗少少，佢頭先係煮咗3個 taco 啦，就最後一個死咗，所以咧韌咗少少，硬得唔錯，好香。咁由於我哋嘅戰鬥力比較弱啦，呢日都唔係食咗好多嘢。咁呢一度呢，就唔再特別介紹其他嘅鋪頭啦，等大家自己去 explore 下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大概畫一畫俾大家睇下佢喺地圖嘅邊個位置。而家嚟到一個係叫做拉美市集嘅地方，應該係一個暑假先至有嘅市集，有啲 game 可以玩咯。呢一度咧，其實入到去係比想象中細嘅，嘢食啦同埋玩嘅嘢都唔係好多。咁就見到我玩一個射氣球嘅 game 啦，咁同埋就有籃球機，咁就玩咗就射波嘅。跟住後來咧，我哋喺返民宿嘅途中先見到咧，原來仲有一個廟口夜市㗎。咁嗰度咧係一個非常之熱鬧嘅大型夜市啦。印象中咧，佢就淨係開星期6日嘅，錯過咗都感覺有啲可惜啊！大家如果咁啱 weekend 係小琉球嘅話咧，就可以留意下啦。呢間酒吧咧叫做 Noah， 佢係新開嘅，入面嘅裝修咧會令我諗起中世紀嘅歐洲啦，同埋騎士咁樣嘅主題。入面嘅店員好 nice， 晏晝路過嘅時候咧話會 free 我哋每人1 shot， 結果就真係講到做到，但係咁樣俾1 shot 啦。呢度嘅調酒咧口味都好特別嘅，印象中咧我嗌嘅呢一杯咧係叫做焙茶 Ramos， 咁咧佢就係有焙茶啦、gin 啦同埋鮮奶油嘅，咁感覺咧就係一個唔飲開酒嘅女仔咧都會中意飲嘅酒嚟㗎。入面嘅 snack food 咧都超級高質，我最中意嘅係佢嘅薯條同埋炸 mozzarella。咁嚟到影片嘅最後呢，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一間叫做小琉球脆皮蛋餅嘅鋪頭啦。建議大家呢係提前1日打電話過嚟預訂好，因為我哋呢一日呢朝早8點半嚟 walk in 呢已經係全店售罄啦。咁好彩呢，我哋都有再同店家確認啦，知道咗有一盒呢係俾人哋棄單嘅，所以就即刻買咗。咁呢一個呢應該係芝士蛋餅嚟嘅。呢間鋪頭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係用春卷皮，所以成個出嚟係超級脆㗎，同傳統蛋餅嘅口感呢係唔一樣嘅。我覺得係超級值得嚟食啊！咁喺我哋食嘅途中呢，都不斷有人過嚟想買啦，但係失望而回。我嗰下真係覺得我自己係10級幸運咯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已經介紹晒我喺小琉球嗰度呢住嘅所有嘅民宿啦，同埋嘢食。咁希望可以提供到一啲有用嘅資訊俾大家啦，同埋咧都希望大家如果真係去小琉球試咗嘅話呢，都話翻俾我聽，你覺得我推介得好唔好啦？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